度做乜嘢啊？還得休息一日，好心你幫手做下家務，湊下仔啦。仲有啊，今個月嘅家用你仲未交㗎，部車嘅保險又準備到期啦。你老母啊，周一去醫院又睇咗成幾百蚊，你老豆隻耳仔就越嚟越聾。好心你俾心機搵多啲錢啊，凍喺度成條廢柴咁。你係頂梁柱唔係電燈柱啊！你睇隔籬話邊個幾識搵錢啊？揸靚車買豪宅又錫老婆，個老婆條頸鏈得成幾廿斤，我搵條鐵陀住都冇。你話下人啦！喂，佢講嘢啦！你做咩唔講嘢啫？我哋先至結婚幾耐啊？你咁快就冇嘢同我講？你啞咗啊？哦，你係咪條窮筋未斷，條自尊筋就開始作反啊？我叫你講嘢啊！你想我講乜嘢啊？想我同你講，我都好煩啊！你咪淨識怪我冇本事咯。想我同老豆老母講，我好攰好苦啊，咪令佢哋更加擔心。我可以講乜嘢啊？同陌生人講俾人笑啊！一個已婚中坑，冇咗朋友，冇咗愛好，坐喺部車度又驚嘥油。除咗凍喺度餵蚊之外，我唔知我自己可以去邊啊！搵就一個人搵，食就成屋人食，焗住將媽的講成好的，將仆街當成正乖，仲要俾你數我冇幫你買金釵。我係你老公，唔係替你打工，點解唔可以多啲理解同包容？廢物又好，廢柴又好，我都係你老公。人哋幾搭水，甚至識轉彎都好，都係人哋㗎。可能呢啲生活唔係你想要嘅，但係呢啲生活已經係我嘅全部啦。或者你從來都冇了解過我，愛過我，即係當年冇更加好嘅選擇，係咪？有樣嘢幾搞笑嘅，原來呢個世界上咧，冇一個童話故事係寫翻後生活嘅。咁你依家明白點解好多男人結咗婚都唔想講嘢未？